歡迎大家收睇四腳唐醫頻道。今日就係去試余美娟生焗排骨飯。個門口就係咁樣嘅，好似好得意咁。話15蚊一碟排骨飯，仲有沙姜雞。試下先。間鋪嘅裝修咧都好得意嘅，有啲懷舊風。牆上邊就有啲明星相，跟住有攤牌，冇咩科技，純靠手藝。睇下陣間係咪先？咁佢裝飯嗰度咧就係自助嘅，跟住亦都可以自己喺度拎呢個碗筷啦。咁熱水都係自己斟嘅，環境都好 OK， 都乾淨企理嘅。好，嚟咗個蟹黃蒸雞蛋，呢個生菜，跟住仲有個燉湯，豬燉咩？豬喎，5個幾啊呢個，哇抵到爆啊！燉龍眼都抵啊，都好似好足料，但係睇唔到啲瘦肉。哦，有雞腳，哦，即係烏雞瘦肉燉湯。試咗未啦？佢應該係海底椰燉烏雞湯，都 OK， 好味，好清潤。個生焗排骨同埋呢個生腐肉餅到咗啦！哇，個肉餅好香啊，仲喳喳聲㗎。呢個就係嗰個黑風雞，話傳說中最出名。係呢個排骨最出名，跟住到肉餅，最出名就係排骨，跟住肉餅，同埋雞，睇熱鬧，好得意嘅，有埋個橙仔俾你攞嚟橙嘅，因為驚生焗係黐底，所以真係要橙嘅，好實啊，好實啊！佢呢個肉餅係真係會焦脆嘅，睇下側邊個底燶燶地，焦脆好香，好味。呢個係後街嘅雞翼，我覺得雞翼應該要點都會嗌一個嘅。個餐就買咗54.9，咁就有下邊呢度咁多嘢。呢個就係揀餸嘅，跟住個燉湯呢，係真係賣咗5.9嘅啫，真係好划算，好抵啊！